係啦。咁如果今日0分到10分嘅，你會俾個 MC 有幾多分呢？8分。我之前做過，我做過地鐵咯，嗰啲 supervisor 咯，跟住就而家做緊前台 reception 工作。因為其實我本身都諗住可能會轉工，但係未決定嘅。跟住我嗯想揀翻多啲有假期嘅工作啫，係啦，或者嗯可能轉翻啲半職嗰啲，即係總之多翻啲時間陪小朋友咁樣咯。我其實最係嗰啲攞到個資金嗰個咯，我冇諗過嗯係可以攞呢喺呢啲位度攞啫。嗯，OK，係啊，或係啦，者同埋嗰個搵個供應鏈嗰度咯，因為我之供應鏈。前可能有做開淘寶嗰啲咧，都係嗰啲可能自己人手去搵啊嗰啲咁樣，所以就冇諗過可能用個網站即係去其他嗰啲網站嗰度然後就一次過搞掂晒嗰啲嘢啫。係啦。咁如果今日0分到10分嘅，你會俾個 MC 有幾多分呢？8分。